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係C2011年嘅 Paper 2嘅第46題啦。咁呢個好明顯係 Transformation of Graph 嘅題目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唔想用 Transformation 嘅方法做呢，其實都有另外一個Method 2去做嘅。咁就係用草裝嘅方法啦。咁就佢俾咗呢條式啦嘛。呢條式，咁我就濕呢個 point 啦，濕呢個 x 都要0啦 ，y 都要150度啦，咁濕入去，跟住咧呢一嚿，跟住呢邊都要0啊嘛，咁所以 cosine 幾多度先等於0咧？咁 cosine 90度就會等於0啦，咁所以咧就要將即係呢一嚿嘢150加 theta 就要90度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出到 theta 都要60度啦，跟住之後 A 點樣 deduce 咧？咁個圖喺度啦，跟住我就用呢個 point， 因為我用咗150度，我仲有啲咩未用咧？就係4啦，咁我就係呢個4啦，咁我點樣用咧？咁就係呢一個位，我就當係4，唔係 sorry 調轉咗 x 到4，係啦，跟住我就將係啦，呢度就 x 到4啦，咁樣就塞入去啦，跟住就4就等於呢個 A 個 cosine 呢嚿咁樣，係啦，跟住我就逐個濕 A 係乜嘢啦，跟住我就當係頭先，sorry 啊，呢度我哋頭先咧咪 reject 剩咗-60度，即係 B 同 D 啦。咁我就首先濕 A， 即係 B 呢個啦。A 都要4啦，係啦 ，A 都要4，X 都要-60度咁樣。係啦，-60度咁樣。跟住我要點樣先都要4啊？呢度sorry，呢個應該會係變咗呢個4啦，即係變咗呢個4咁樣，呢個4。sorry 係啦4啦，跟住呢度4，呢度都要4乜，咁呢一嚿係咪都要1啊？點樣先到1咧？咁cosine 即係 cosine 0度啦，cosine 0度1嘅，咁即係x 就要等於咩 ？x 就要等於60度啦。我哋睇翻個圖，呢度有冇可能係60度？冇可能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 reject 啦。咁所以 B 就唔啱，所以答為度完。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